我靜靜雞話俾你知，煮飯嘅15條秘訣，特別啱嗰啲成日喺屋企煮飯嘅人。第一，煮雞蛋嘅時候呢，加啲醋，佢唔容易裂殼。第二，煮羊肉嘅時候呢，放幾個山楂去酥味。第三，煮牛肉嗰陣呢，加啲茶葉，更加容易煮爛。第四，煮粟米嗰陣呢，加啲鹽會更加甜口。第五，煮餃子嗰陣呢，加啲鹽啊，佢唔容易甩皮。第六，煲排骨嘅時候呢，加啲醋可以促進鈣嘅吸收啊。第七，煮紅番薯嘅時候呢，先用牙籤或者筷子啊，篤幾個窿啊，佢熟得快。第八，煮蓮藕嘅時候呢，加啲醋啊，可以防止變黑。第九，煲米飯嘅時候呢，加啲油，更加鬆軟喎。第十，煮鱈魚嘅時候呢，加啲澱粉，容易出膠。11，煮綠豆湯嘅時候呢，加啲檸檬汁啊，唔會變紅嘅。12，煮毛豆嘅時候呢，加啲鹽同埋油，顏色更加綠，更加靚仔啦。13，煮麵嘅時候呢，加啲油，佢唔容易黐埋一齊。14，煮菠菜嘅時候呢，先飛水，可以去草酸啊。15，煮豆腐嘅時候呢，加啲鹽啊，佢唔容易碎嘅。如果係驚記唔住嘅朋友，可以分享俾身邊中意美食嘅親朋好友啊。另外今日仲要話俾大家知一個秘密喎，呢個五花肉買翻嚟啊，你唔好再落鑊去炒啦。再靚嘅豬肉都俾你嘥晒啦。好多老友記，五花肉買翻嚟唔係紅燒肉呢，就係用嚟炒啊，食嚟食去食厭晒啦。自己屋企煮飯，想試下新菜式嘅，你記得我呢個做法啦。煮出嚟嘅豬肉色澤金黃，焦香酥脆，大人細路哥都爭住嚟食。就算係咩調料都唔放，一樣係食到係兩兩嚟嘅。今日呢，我將呢個椒鹽五花肉嘅10幾年嘅秘方免費咁分享俾大家啦。如果經常喺屋企煮飯嘅，大人細路哥都中意食呢個香口嘢㗎。咁呢度經典嘅食法，你一定要試一試佢。煮起身啊，焦香酥脆，外脆裏嫩啊，比煲滾水仲要簡單。首先咧，將呢個20蚊3條呢個五花肉到一個冇人要嘅啤酒裏面浸佢10分鐘，因為啤酒裏邊啲蛋白酶可以幫我哋軟化肉質，煎起身啊會更加嫩滑嘅。咁老婆成日都話我拍呢個視頻冇人點紅心同埋大拇指，喺度浪費時間喎。咁今日咧，你幫我點翻一個啦，等我喺佢面前有翻少少嘅成就感啊！唔該晒你哋啊！將浸泡好嘅五花肉加入薑葱1殼嘅豉油，再加少少嘅蠔油。好食嘅關鍵就係放半袋呢個蒜香椒鹽粉啊！佢係由省城嘅粵菜大廚精心調配出嚟嘅黃金比例。我哋用過好多款，至好味就係呢隻噶啦。平時可以用嚟整呢個椒鹽排骨、椒鹽大蝦都係冇問題嘅，真係非常好食又入味。撈勻之後呢，醃製佢20分鐘啊，最後加上1殼生粉，撈佢就可以落鑊煎啦。全程用中細火慢慢煎，煎到白面金黃酥脆就可以出鑊啦。你切嘅時候記得要關好門窗啊！隔離屋聞到都流口水啊！咁搭配啲生菜，好食到係停唔到口啊！如果話你唔知呢款咁好味嘅蒜香椒鹽粉喺邊度買，出去買呢又驚買錯，又要麻煩啊！點擊我頭像下面呢有個櫥窗嘅，我為大家準備好噶啦。趁住依家搞緊好勁底嘅活動啊，快啲帶翻去試一試佢。